大家好，我係少少，今日要同大家見面啦。呢個呢，我要同大家介紹一個最新款嘅投影機，係呢個投影機呢係最新款嘅，同最近呢世界盃都要開賽啦，所以好多客呢都追嗰啲平板啊，或者呢啲投影機啊，睇唔睇到世界盃？我哋呢家呢就幫大家揾到一個福利。就係你哋同我買咗呢個最新款嘅投影機咧，我哋會免費送俾大家一個399盒子個軟件。呢個軟件咧就可以睇埋嗰啲廣東話英超啊、廣東話世界盃啊，都係廣東話嘅，唔係嗰啲普通免費嗰啲 Apps。呢個 Apps 咧係除咗可以睇埋呢啲波咧，係世界個地方嗰啲波，一定係有廣東話嘅。仲有可以睇埋嗰啲國際電視直播啊，唔止大陸、香港啊、台灣，仲有嗰啲日本、韓國、馬來西亞、新加坡嗰啲電視直播台，全部都係可以睇到嘅。仲呢個 Apps 咧，我哋唔使加錢嘅，都係你買呢個，我哋會免費幫你裝到。仲除咗裝到呢個399盒子個軟件咧，仲一樣都有嗰啲免費睇電影劇集啊、N 加 D 加、卡拉 OK 啊，呢啲大家都知道㗎啦，都會幫大家裝好晒。同除咗呢個福利之外咧，呢個投影機都係非常之好嘅，佢係嗰個外觀咧都係非常之細個，你攞出街用啊都 OK 嘅，同比較輕啲，唔會好重數啦，你攞出街都好麻煩唔會嘅。仲呢個咧，佢係可以自己校嗰個角度啊都 OK，你射上天花板啊，你瞓覺床上面睇都 OK，或者前邊啊都 OK 嘅。仲佢個清晰度咧都係非常之好嘅，我哋可以試一下俾大家睇下。呢個投影機佢個路明係800路明嘅，同清晰度係 4K。呢間咧我睇水壺燈佢都係好清晰，都可以睇得明嘅。你睇呢個畫面啊，仲一樣係國際版埋 YouTube 嗰啲一定有嘅。同佢呢個投影機咧，佢係自動對焦自己校正嘅，就唔使你手動用遙控。你睇佢對焦嗰個清晰度都係幾清晰。同呢間咧，我哋可以試一下一部電影啊劇集俾大家睇下。擺呢個最新嗰個大陸劇俾大家睇下，你睇佢個畫質咧都係非常之清晰，同佢個色彩都唔錯，同你用平板睇啊，用聯想平板睇嗰個感覺係差唔多嘅，都係非常之清晰。同呢間係開晒水壺燈嘅畫面都係非常之清晰，可以關咗燈俾大家睇試下。仲呢間係熄晒水壺燈嗰個畫面啦，個色彩會更亮啲。係你擺屋你個時候咧，都可以熄晒所有燈，拉咗窗簾嗰啲睇都 OK。仲佢個音色咧，嗰個喇叭聲音都唔錯嘅。呢間應該大家都可以聽到佢個聲音。仲除咗頭先嗰個係睇電影劇集嘅嘛，呢個係我哋會幫大家裝好嘅，即係電影劇集 N 加 D 加都有。同最重要都係佢係廣東話英超、廣東話世界，我哋會幫大家裝好晒嘅。同如果你中意睇 YouTube 啊，佢本身係國際版嘅，都係可以睇埋 YouTube。或者你用你個手機投屏、平板投屏都 OK 嘅，都係有投屏功能。呢個地方都係有投屏嘅，你自己中意都可以投屏到。你睇咧，佢個畫質呢啲咧字體係都係非常之細嘅，但係呢間我哋都係可以睇到非常之清晰嘅，所以佢個清晰度啊、路明啊都係非常之好，係一個性價比非常之高嘅一個最新款嘅投影機。係呢個咧係買緊850蚊。送埋399盒子嗰個軟件，大家中意嘅可以過嚟試一下佢個清晰度。接落嚟同大家介紹呢個產品，呢個咧係幫助你充電嘅，就係你真正意義上邊咧，你充滿電之後佢會自己斷電嘅。如果充滿電之後咧，你嗰條充電線繼續充你個手機啊、平板啊，你都可以怕佢生咗你個電池嘛。所以佢就可以幫到你，你只需要係 Type-C， 你插咗之後咧，插你個平板啊或者係手機啊，佢充到100電之後咧，佢會自己斷電，佢自己彈開，就一定唔會再充電噶啦，所以就唔怕生你個電池。仲呢個最好嘅一點咧，佢係咩手機、咩平板啊或者電腦啊，或者你其他嗰啲產品咧，只係 Type-C 好嘅，佢全部都可以支持到。唔止手機、電腦嗰啲咩任何一樣嘢，只係 Type-C 全部都 OK 嘅。佢呢個好處咧就係保護你個電池唔生電池。從呢間咧，佢試一下俾大家睇下，佢係點樣斷電嘅。
仲呢個咧，我哋係賣緊49蚊。同呢間天氣都好熱啦，所以要同大家介紹一下風扇，有細啲、大啲都有俾大家揀。呢個係最細，非常之 mini，你睇冇我個手大，同佢係佢咁細一個係佢接埋嘅，好多嗰個細嗰啲咧都係接唔到，所以呢個可以接。你佢掛頸嗰時候即刻吹到佢吹到。仲你唔要睇佢咁細一個，佢個風速咧都係非常之大嘅。佢試一下俾大家睇。呢間咧我係重撳開咗機。呢個第一檔佢係佢調到最大係100，都係撳一下即刻佢調到，仲100你睇都吹得好大，個頭髮咧都係佢吹到嘅。或者咧我可以攞個紙俾大家試下，你睇咁大一個紙咧，佢都係吹得非常之勁嘅。仲佢呢個咧就冇遮冷，但係咧佢俾小朋友，因為有些小朋友如果你掛頸咧一直遮冷吹咗都係唔係幾好嘅。所以你可以買呢個冇遮冷嘅，仲細細一個掛頸，佢又送呢啲掛線俾小朋友掛頸用咧，你仲唔怕佢跌咗，仲唔怕太凍，吹得佢個面唔係幾好咯。呢個係非常之細個嘅，仲有3個色，粉紅色、黑色、白色都有，都係有送嗰個掛線。呢個係最細一個，仲呢個咧係中間嗰個 size， 佢係一個水風扇。係咁細一個仲可以加到水，呢個咧都係一樣接埋嘅話，你可以掛頸都係，或者擺台面都係啱啱好。而家開一下俾大家睇下，呢個撳一下即刻開咗，佢最大都係100，非常之勁。呢個真係涼好多，非常之涼。仲你咧，如果有時候出街，你可能太熱嘛，你可能有嗰啲水氣出街嘅，你會更舒服啲。一下水氣，你睇有冇睇到？都係非常之涼，有3個顏色，白色、藍色同黑色。藍色係非常夏天嗰個顏色。如果你唔使攞出街嘅，你要擺台面用嘅，你個辦公個地方啊，或者食飯個地方啊，你要用個風扇嘅，都可以攞呢本。呢本係比較大個，擺台面嘅。佢係撳一下開機，開咗機咧，你轉一下佢調嗰個大細，或者你撳一下都可以調。最大都係100度，都係非常之勁。佢試下呢個風去柔啲同舒服啲咯，吹得佢更舒服。仲呢個咧係佢搖頭嘅，佢係有送埋一個遙控，送埋呢個遙控咧，你擺台面，你擺遠啲個地方咧，你可以控制佢開機啊、熄機啊，或者係搖頭。佢呢間撳一下，佢即刻佢搖到。同你開機熄機調大啲風啊、細啲風啊，去到佢直接用遙控調。仲可以有定時嘅話，你可以定1個鐘啊、3個鐘、5個鐘，你自己中意都可以定到，你就唔使記住要熄咗嗰啲風扇。仲呢間我吹緊嗰啲紙咧，都係即刻喐到，所以佢個風係佢吹到好遠嗰個地方嘅。咁遠嗰個地方咧，你睇都係佢吹到喎，所以佢個風速係佢吹得遠啲，同佢非常之大咯。你就唔怕夏天太熱，你感覺唔涼，唔會嘅。呢個風速都非常之大，非常之勁咯。仲呢啲風扇仔咧，都係買得比較平啲，唔好貴嘅。呢個最細嘅佢接埋嘅風扇咧，係賣緊38蚊。仲呢個中間 size 有水風扇嘅，係賣緊58蚊。水風扇可以出水嘅。仲呢個咧有帶一個遙控，佢轉嗰個風扇咧係。啲風扇咧全部都係可以用到差唔多5-6個鐘，係。所以你攞出街咧都唔怕佢吹一下一陣間都冇電嘅，唔會嘅。大家中意可以過嚟試下佢個風速，我感覺3個都係非常之勁咯。係，仲今集嗰啲產品咧就介紹到呢個地方啦。大家如果中意我哋 D03 介紹嗰啲產品咧，你哋都可以過嚟了解一下，或者係加我哋個微信咧，我哋都可以寄到香港啊，或者係其他國家都 OK 嘅，任何一個國家都可以。你只要加我哋微信同我哋講都可以寄到。你哋咧同我買咗任何一樣嘢，我哋都係有送嘅，唔需要買滿幾多錢嘅，只係買一件，買最平嗰啲嘢咧，我哋都係有送，就係送呢條快充線。都係有牌子同係超級快送嘅，大家中意嘅可以過嚟了解一下。拜拜。我哋坐地鐵嚟到深圳華強北地鐵站落車，揾到呢個 E 出口，記住係喺華強北路落車，
如果你喺華強北落車咧，係要行多差唔多10分鐘先至可以到我哋鋪頭。如果你喺華強北路落車咧，嗱喺呢個 E 出口出去，即刻就可以到經濟大廈嘅。咁我而家喺 E 出口行出去，呢度係有一個 E1 出口，呢邊係 E2，我哋就行 E2 出口出去，因為 E2 嘅話全程都係有扶手電梯嚟嘅，E1 嘅話就全程都係行步梯。上咗扶手電梯，跟住左轉，直行，前面仲有第二個扶手電梯，跟住上第二條扶手電梯。我哋喺 E2 出口出嚟咗之後咧，右手邊直行就可以見到賽格經濟大廈。咁記住喺呢度咧，大門口係有寫住經濟大廈4個字嘅。跟住我哋喺左手邊入去，望到 D03號鋪就係我哋嘅小小店鋪啦。呢度係 D01、D02，跟住就到 D03號鋪啦。